lado que velo corro para sugar escada que estendo janela com fura nhonya canta 跳舞係因為或者收割啲嘢啊，慶祝收成啊，或者一啲節慶啊咁樣。葡萄牙土風舞咧就係源自於葡萄牙農民嘅一個舞蹈嚟嘅。農閒嗰陣時咁就會好開心咁啊，大家帶一啲自己屋企擁有嘅樂器啊，咁就會出去村後嗰度一齊跳舞。我細個先學到舞嘅，多隔年啊一年咁樣，我哋去葡國啦，我哋都見到佢哋每一隊咧都有好多細路仔，所以根本咧就係有呢個繼續性嘅。呢啲衫係好多年前嘅，只不過唔同地區你會見到唔同嘅民族個服裝咯。一啲短褲啊，或者唔同衫嘅，佢哋可能近翻海灘度生活嘅。佢 keep 住呢一個文化，一路，或者係令到下一代都繼續去承傳呢一個文化。嚟到澳門，見到我哋着住一啲歐式嘅衫，但係就我會喺一啲好中式嘅住宅啊，或者喺廟宇面前，鄭家大屋啊、阿婆井啊、媽閣廟啊，去跳呢啲舞蹈，其實嗰個中西文化嘅對比係好強烈嘅。而家有澳門又得好多美食之都啊、城市之都啊、東亞文化之都咁嘅 title 啦。你覺得呢樣嘢係咪可以更加好咁融合喺靈矢城區？其實澳門係非常有條件去做呢件事，因為好似我哋頭先咁講啦，我哋有好多不同嘅榮譽喺身上邊。非遺咧係最重要嗰個字在於遺，就係點樣可以俾到我哋嘅下一代去認識嗰件事。可能大家覺得有啲可能，譬如奶茶、涼茶嗰啲，根本上我日常日日都做緊飲緊嘅嘢，但係只要有一日你唔再出現嘅，咁就冇咗，嗰個位置就已經冇咗。你中唔中意跳舞啊？中意。大聲少少。食嘢仲多唔多食葡國菜啊？葡國式嘅搣字飯、豬扒包。呢啲嘢唔會話 cut 咗嘅，一樣會係繼續，因為呢個係個文化。